Hello，大家聞唔聞到好香啊？榴蓮最好要自己親自開嚟食，特別正㗎，而且又100%乾淨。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可以好溫柔、好輕鬆咁樣開榴蓮。呢一款係越南貓山王，見到佢個尾部都仲未有裂痕，最好都唔好開住。當你打開咗，見到佢係生就唔可以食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你打開咗佢之後呢，佢就唔會熟㗎啦。你點擠佢都唔會熟，就要掉㗎啦。要點睇呢？第一，問佢夠唔夠香；第二，已經有少少裂痕，咁就啱啱好啦。一定要準備對手套喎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會吉親㗎。唔同品種熟嘅過程都唔一樣。馬來西亞啲榴蓮大部分都唔需要等到佢裂開，亦都唔使話將兩個釘連得埋就係熟，其實已經係太熟啦。係咁樣，入邊有好多已經係壞㗎啦。佢哋咧就會將個榴蓮攞上嚟熬一下，唔使話熬骰仔咁熬喎。聽到啲肉同埋啲殼分離，咁就代表熟㗎啦。如果佢唔係樹上熟，係熟唔透，係咁樣嘅榴蓮咧，你擺多幾日佢都係熬唔到㗎。今日啲榴蓮晨早就熟晒啦，而家天氣又非常熱喎，裂開到咁就要開㗎啦。同埋一定要準備呢一個工具，順住佢個裂口慢慢咁樣撬上去。一定要慢慢，唔好心急喎，係咁樣就會好輕鬆㗎啦。嗱，如果你夠力咁樣咧，就可以將佢搣開㗎啦。我而家唯有每一個裂痕都要開到佢上頂，全部裂痕都撬開晒，係咁樣咧就好容易將佢搣開啦。開咗之後咧，其他就好容易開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幾快就開晒啲榴蓮啦〜